位觀眾，我哋又嚟到我哋嘅歪鳩嚟啦。今日請嚟嘅嘉賓係軍佬。軍佬，大家好。我講先啦，不如點解叫軍佬咧？我識嗰時，我呢個名咧，嗰時我識你咧就揸架唔係車改到686式係軍車。軍車係咯係咯。一戰啊，二戰啊，二戰就好似插住把槍咁樣嘅架車，好有型嘅。啲車我係佢唔插把槍嘅，插把遮嘅。插把遮。插把槍你個火都好大鑊嘅，大佬。你淨係個柄都大撚鑊應該。會有相擺出嚟。但係會有相 show 翻俾大家睇。揸咗好耐嗰個價錢，你後尾好似都唔捨得賣。係啊。終於賣嘅時候係冇晒胎氣去推落停車場。冇理由輸啊！係喎。你叫我過嚟幫喺手嘛？喺個停車場度擺咗唔知幾多年啊，跟住就頭尾胎冇晒氣啊，要推落樓，拖車唔肯上嚟嗰陣時啊嘛。喂，咁你車場都要俾錢啊？繼續俾㗎。哇，有錢人。又係啊！哇，係濕水嗱，呢架車係軍佬㗎啦，而家係啊，就換咗呢架哈利波特啦，都係軍車，不過係民軍咯，叫步呢車，步呢有埋步呢個字嘅。軍車之後就警車啦。好似軍佬識咗幾耐啊？都過10年㗎咯喎，好似。超過啦。係咯，我哋上出嚟啲嘉賓全部都10幾20年喎。梗係啦，老友啊嘛。我識佢應該有20年啦。你同佢啤？我哋10年就梗係唔止啦。係咯，佢識佢先嘅，識魔鬼先嘅，識20年。係咯，真係眨下眼，個個都10幾20年。但係我識魔鬼唔係因為車先嘅喎。係。我真係之前已經識咗。泰拳啊嘛，唔係，我打你挑戰你啊嘛。有陣時你私下車同我識佢唔係因為車，佢識我老豆先嘅。嚇？佢識我老，我話冇人知啊。我識佢老豆。跟住我老豆介紹咗俾佢俾我識，跟住我哋先識嘅。然之後佢就帶我入當時嗰個 CU。係。哦，CU 人啊。係啊，佢帶我入地獄鬼玩嘅。我地獄鬼真係耐啦。Day1唔係因為車嘅。死啦！點解我對你好似冇咩印象嘅？我都有玩地獄鬼。我好後期㗎啦。飛車啊！地獄鬼好後期嘅地獄鬼，佢帶我出去玩嘅。我都算係後期㗎嘛，地獄鬼。你唔係後期啊？係咪？我唔知，我唔記得啦。屌，我老人痴呆嚟。太多人睇嗰年就真係。咁我嗰時人生第一個玩嘅車會就係佢帶我入地獄鬼師 Top Union 玩嘅。啊！即係佢導你入地道啦，係咪？我老豆知佢，我老豆識佢嗰陣時，佢知佢，我老豆知佢揸電單車。你老豆冇同佢講唔好同佢玩咩？傻咩？邊嘅搞佢好聲㗎！細個揾老豆剪頭髮㗎，又玩吉他嘅我老豆因為啊。哦。跟住我老豆又介紹佢俾我識，跟住我就跟咗去玩地獄鬼嘅。咁我 Day1其實未係玩全車嘅，玩復古車先，復古羊第一架。係。啊。好手波嗰啲，羊可以入初級羊。唔係嗰時未係嘅，嗰時我未揸㗎，跟住後尾我另外一架係揸架復古街車。就係一啲都有 chopper 味道嘅。我記得嗰時係揸嗰架真係。嗰架係應該而家香港冇乜嘅，CD250U Honda 嘅復古街車。而家好多人都追玩呢架車㗎，嘛都話其實好多啊復古街而家。不過而家好少，呢啲250U 啊。我未聽過D250U 唔係 CB250。250我要到即係吸名咯。係咯，再舊啲有。再舊貨，即係嗰啲古董 feel 嗰啲咧，有啲好靚㗎，我見到有啲好。之後就係玩，再下一架就係嗰個軍車啦。哦，哇！你揸咗好耐喎，咁啊軍車。keep 咗好多年。係咯，你有軍10幾年。哇！我屌揸10幾年喎，我都未試過揸。嘢出嚟係好多。眼球大大嘅，靚仔嘅，佢好靚仔嘅。所以嗰時出嚟玩下，我就唔記得咗係你改啊，係嘛？個朵就係軍佬。係。我識已經係軍佬。唔係你就係旁人嘅，我記得唔知你定旁人改嘅嗰時。就嗌下就。冇啦，你快啲身份證加翻個名落去啦。係啊，軍佬親咗。一路就嗌到而家，即係而家就冇揸軍車都係嗌軍佬。OK 啊，呢個其實佢唔係軍佬嚟嘅，佢係一個泰拳教練。係啊，好勁嘅，咁多年都係玩泰拳嘅。係啊，好勁嘅。唔好得罪佢啊，好中意揾啲柱啊、鋼柱啊，啲柱亂曬，啲柱咧俾佢劈斷曬㗎，有啲嚟㗎。你有打過？嗰當時係有嗰啲招數咧，俾佢喺度斷咗一波，咪踢下波。啲招我知係咪？你留意下打風暴風球、10號風球啲樹全部冧曬。就唔係個風嘅，其實係個風搞到咁嘅。就係軍佬周圍走啫喺度。佢頭先喺度等緊我哋嗰時咧，都過要揾督大家想學泰拳咧，就揾佢，真係師傅級。OK，佢亦都係一個
髮型師啊，又係髮型師，我哋又要出翻條聲啦，我哋廣告先喺度睇啦，絕對係要嘅，升級髮型師嚟嘅。魔鬼好多造型都係阿君佬。係啊，我有一次我冇長頭髮，剪到啲頭髮都係佢幫我剪咯，我哋幫手造型我哋啊，我哋。我都係揾佢剪我個女。我唔講。好啊，玩車去邊度玩？其實我而家就少出車嘅，係即係好似呢樣咁啦。我諗我一年都係揸結咗婚啦，有家庭。係啊，過節先出動下啦。即係我就平時有少揸呢架，另外揸都係巡航車為主，即係咁多年嚟都係揸巡航車為主，就住巡航嘅巡航機啊，冇錯。呢位朋友咧，佢真係揸完單車可以揸到結緣嘅喎。點解要咧？佢太太嘅就係揸完單車嘅。聽佢講一次咧，就揸得下車。隔離有個小姐。你揸車？啲人咁細粒揸咁大嘅車。你唔係我好衰。係啊，好靚，我記得㗎。我唔記得追嘢嘅啫。揸條喎。揸大洋。揸過就3樣都400，後尾就賣咗俾女嘅，好真係重㗎。咁我老就粒粒咁啦，跟住大家咧搞得掂，我都會咗。咁啊，俾佢堅巡航一轉。佢同我哋有啲唔同，我係玩家啫，我哋哇，玩家 ，OK，即係玩放工通勤代步用嘅啫。咁我哋就係玩家，係咯，玩車。我即係而家喺骨位度，見佢哇喺細細粒揸到咁巨型嘅羊，好羨慕喎，就好想要喎，想要啲咩？係喎，所以我天咁叻。係咯 ，TTB 之前都用過呢招啊，特登拱冧部車，叫個女仔幫你手托啊嘛，係嘛？上個禮拜咯，係啊，呢招講嘅成功，唔係個個得㗎，冇亂學啊！究竟佢識到條女喎咁樣，哇！真係啊，仲喺旺角吹冧部車。就係咁樣識。冧低咗喎，之前冇女啊嘛，嗰個就係唔好識咁多啦，嗱夠啦，識咗一個。有人都識咯，但係咁就 OK 啊，咁都開心咯。我哋入去就係咁咯。係咯。繼續啊，到你講嘢。你講咩啊？講咩啊？我講下啦，泰拳嗰邊。你識呢個人？你覺得佢打泰拳？我記得有同佢傾㗎，咁我當然冇佢咁勁啦。你啲做影相喎，我都識。唔係，我玩咗都有6、7年㗎，我玩咗嗰時啊。因為嗰時係咪有通呢渣嗰啲出現嘅時候走去打？我打嗰時未係嘅。我不嬲都好中意嘅泰拳都一開始，因為我哋啲鬥猛猛，你知就咁嘅死人。啱啊，即係街成日有人撩我㗎嘛，可能咁我嚟自衛㗎嘛，我嚟。強身健體，智慧，啱啊！走晒咯，打7樣嘅泰拳，咪要玩？我即刻諗起嗰啲電影喎，得未啊？但係佢真係佢有打比賽嘅，唔同嘅。我真係強身健體練下啫，同埋玩嗰啲電影動作嘢有啲幫助嘅。佢打啲動作靚嘅，我睇佢啲電影。真係㗎？哇！你咁樣讚我好啊！我睇親啲電影都為你唔睇啊！我哋多謝，我冇型，我後空翻有前空翻，因為我就係實力唔夠，咪靠呢啲花招去整到好勁咁咯。冇樣咪要。喂，唔係佢真係喎，有啲真係你識打同唔識打，踢一腳個姿勢唔識咁。係啊，所以點都要學下㗎。有時就算啲 artist 拍嘢之前要動作嘢，都要懟佢學1-2個月。咁同埋你跟個師傅都唔差。勁槍啊嘛，係寶槍勁啊！師傅係勁嘢嚟嘅，多勁啊！係啊，即係打啲動作 OK 嘅。我初初唔係跟佢嘅，我初初喺鐵虎，跟住係啊，跟住我學，我唔知係報錯咗西拳定咩啦，佢教我練咗幾個月都冇喐我隻腳，覺得奇怪。跟住我就識咗阿黃文傑呢啲，黃文傑我識，係啊，跟住單車友嚟喎，係
係啦，佢就推咗我去寶槍啦。咁我就一路喺寶槍玩咗都好耐啊，都應該有6-7年。寶槍出嚟嗰度一定唔會差㗎。我嗰時想打比賽嘅。咁啱喺比賽之前，我玩嗰啲咁嘅彈弓腳咧，跟住撲街炒車，自己喺度跳嘅彈。總之個膝頭哥厚咗差唔多1年，我先。即係跳下咁樣直落咯。跪落去，因為嗰個嘢係踩到好高㗎。你踩到成2米高㗎個人。你一撲一係就震㗎啦，冇得揀，我就跪咗落去。跟住個教練就唔好打下你啦，去打捱打㗎啦。跟住我成日話要出第一場賽出，而家出到我40歲。我話你同我同年嘅，係啊，佢收我都未出到第一場，跟住就冇少少時間玩啦。呢度拳手嘅生涯冇啦，如果唔係你幾條金腰？太窮啊嘛，大佬！我單手單腳就得。我首先要攞翻張白卡先。我先發財啦！我冇見識嘅呢個，我識咗你10幾20年啦又。係啊，我打下你就俾佢贏。不過我哋係後期啊，小聯盟係啦，後期我就跟第啲 friend 玩。你跟嗰時係因為地獄鬼好似收皮啊嘛。係啊，我未期入啦，咁啊後尾我就收咗多榮結業。魔神嗰時我後尾。另一班人咁我就俾啲快嘅，真係好快嘅，我哋係吹水唔係歪聲。我哋都另一班，係真係中意爽住去嘅。咁我自己本身又係中意追求速度啦，但係你巡航車你爽嘅嗱，我要為巡航車平反，邊個話巡航車揸得慢？我哋成班都揸到咩？啲人成日講直路狂彎路忙啊！我哋有彎乜都有，落室係嘛先？即係嗰班識到另一班朋友，真係我手車都喺嗰度練。總有真係我都見過有啲係好撚快，真係有啲黐線嘅，有啲人真係，尤其是揸嗰啲咩乸750嗰個過2嚿噶嘛，啲人話。咩乸250都得啦，當時有啲車。喂，我第一架揸咩乸250，我上隧道車住係冇。嗰時我有啲車友揸住個咩乸250追住大車啊，可以係。佢行一係行山路嗰啲咯，多彎嗰啲。直路都得。直路啦。直路得。快獸嗰陣揸個咩攬型黐線，你咪揸冧咗。我睇住佢隻彎跪住入嘅快獸又係。啲女車手都揸得好快。車手快。啲女仔唔要命啊！個個唔知點解揸車咧，我好多見過女車手都係劈住去喎嗰啲。喂，講起女車手，我唔知點解我玩咁多年巡航車，其實冇乜女仔，香港冇乜女仔玩巡航車。冇，極少。香港嘅女仔中意玩玩啤梨、玩綿羊，係啊。係啊，但係我直揸咁多年玩巡航車係極少女咩打㗎。而家啤梨更加多添嘛，係啦，出咗你全部巡航係男嘅，出幾個仲得了嘅？係啊，食埋好似喎。所以我哋個隊咪有一條女車出嚟，個個哇烏蠅嬲屎咁樣啦。我想講烏蠅嬲屎呢個犀利。係，我想講其實咧，女仔其實玩巡航車係我覺得好型，好型嘅，好型嘅，好型。但我唔明點解香港係極少女仔揸。其實你唔可以巡航車唔可以着短褲啊嘛。邊個話唔得啊？我夏天背心短褲。我哋而家頭先塞車有着條短褲幫睇。你有冇聽九頭有路啊？黃秋生嘅造型咪揸住架 fat boy 咪就係短皮褲咯，流彈喎，好型啊！呢個原因，女仔咧就架車重。係啊，一來啦呢個原因。但我曾經搭過傘咧，問嗰啲女車，即係揸啤令嘅女車手啦。我問過都點解你哋唔試下玩巡航車？佢哋普遍都係覺得重，粗獷好 man 車重係啊，重最大有，即係會影響啲肌肉線條啊嘛。喂，同埋咧，越揸越大隻嘅，咪又橫又厚啊。同埋仲有個答案就係話，揸哈利嗰啲人咧，都係啲阿叔留住啲鬍鬚肥佬阿叔。我想平反一下，其實唔係嘅。你睇佢後期唔係㗎啦，後期有鬍鬚，但係邊有大肚腩？我哋呢幾個我有嘅其實。哇！全部食啦！聽到講完之後，回咗下，係啊。唔係同埋加上
而家多咗。我成日都同啲 friend 講，我話你睇下你而家好多，我哋睇台灣大陸個女仔啊，你香港女仔而家多咗嘅，但係佢哋都係普遍差樣。係啊，咩嚟嘅？係巡航車即係少啊，好少啊！但係有咁講，即係留意下女觀眾。揸蝦嗰啲快啲 at 去投訴啦啊！再玩嘅蝦你係唔同嘅，883女仔就有咯。哦，阿 B 啊！你係真女仔定女人？阿 B 都真係。就算唔係蝦你，日本車咩500都好多女仔揸嘅，而家都好多啊！係啊，呢個係。係咯。嗰個緊外賣呢個真係佢其實500架車都重㗎，唔驚我分分鐘舒服嘅差樣。我覺得佢個設計做得好都係啦。低啊，因為你啲 shuttle 嗰啲400，佢可以俾到你就你想要嘅嘢，用打沙盤，佢咪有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咯。同埋平反下咯，揸蝦你揸全行唔一定係肥佬阿叔嚟嘅，係絕對唔係嘅。啲人會成長㗎嘛。睇下呢個幾大隻做專嘅，係咯。邊有冇啦？又蝦你真係食咗。唔一定係游到成面收大個男嘅阿叔嚟啊！想同大家。見啲人睇我即係話咧，你有冇睇一套電影㗎？我中意啲有成熟品味，有啲肚腩。啊！你唔好似啲死僆仔帶隻膠錶，你呢個唔係咩電影嚟㗎？呢度我有係中意㗎嘛？所以我哋啲嘢咧真係揾唔到食咯。你單隻界啊！屌 ，OK 啊講其實。不過嚟緊個日子，即係就算我繼續揸玩電單車，都係玩巡航即係再換車就巡航車啦。都係巡航。同埋咧，我識阿 Edmond 咧，佢永遠都係好多釘。呢個又有釘，跟住咧耳環啊、手鏈啊、金器啊。冇去。我冇啊！我兩袖清風。我兩袖清風啊！即係好似阿鬼爺話，你揸到落到肚臍啊！真係。我嗰時真係好誇張嘅，而家老啦個人。唔係，仲有一樣嘢喎。我成日俾人認錯你嘅喎，係。唔會話。真係喎，以前。係。你以前冇咁多紋身㗎嘛。嗌你做阿富咁啊，喺街。就喎，不過喺尖沙咀見過你。我睇過啊！我見到你最睇過啊！我成日唔係，我係有人俾人認錯過係你嘅。但係我睇翻啲相，我都覺得似嘅。佢嗰時冇咁多紋身。你靚仔好多。呢個有人嘅。你兩個整翻張相都黐埋睇下。甚至乎我自己都覺得有啲似嘅，其實。似咩？我以前係單眼皮可能你覺得。好多紋身嘅，同埋又係呢個髮型嘅，我哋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都一樣啦。又係呢啲碌啊，又戴又係咁多嘢。自從你多咗紋身之後，我就少俾人認錯啦。因為啲人已經認唔到嘅。我冇紋身嘅。還錢啊！俾人打身啊！佢唔怕啦，俾人打就呢樣嘢。我都係相信人哋揾你拎起都想即係談吐下傾下啫。你咪阿夫咁樣傾下偈啫。咪又係真係問喺尖沙咀真係好少落尖沙咀。跟住話你邊個？有時我見到有人同我傾偈，喂我有冇見到？其實佢都唔知。我唔記得㗎，我唔記得，因為好多人都係有啊。多到不得了。佢唔係有好多人成日喺街會同我傾偈，跟住我傾咗可能唔同傾過，我就邊個人邊個啊？朋友又多係我有老人痴呆症嘅，唔關事。因為呢個人咧，識過嗰啲人咧，佢可能係佢印象記憶好深啦，但係可能我嘅記憶咁深啊咪。係啊，冇錯，我喺佢印象深咯。同埋有啲真係見過一兩次，我唔記得㗎，我真係。但係佢喺佢心目中係好記得。佢因為我異形啊嘛，所以我唔可以得罪人，係咁解。點解我要學拳咧？嗰時就係咁解咯。係啊，智慧係嘛？智慧。同埋我都有學田徑，我係跑得好撚快嘅，所以。唔該，走，或者人哋多，我哋跑條出邊嗰條街啦，好長。好嘅，可以跑。一個埋你。頂住，走，有嘅嘢就快咯，行唔得嘅一定要識走嘅。已經唔大隻㗎啦，嗰人。係啊，咁啊同埋 Edmond 咧，第時如果你個小朋友話想有單車嘅，留呢架俾佢啦。係啊，哇！車個女架嘅時候，佢個仔個名超大嘅，兩個俾佢揀定係兩個俾佢揀？但係我 OK，兩個話唔錯，我要學私家車，我唔學電單車。我個仔嘅，佢暫時都對電單車唔係好
我中意跑車，因為你未學咁你吹唔係即係跑車波雪嗰啲啊，吹嗰啲。我接受唔到我水揸車嚟，我要係揸下你，要洗。冇錯，你一開始就買到比較，啲車流佢㗎啦，真係㗎。哎呀，好幸福喎！唔係買啲價嘅，有隻口買多啲價，就係呢個。係咯，有啲入去嗰啲嘢有冇㗎？嚇，單程。我哋都講翻兩講。哇，今日咧教咧就真係好快啊！係啊，眨下眼啊！好多謝，多謝啟文啦，都好多謝我哋呢一個地方嘅中國嘅係啊，都係多謝真啲嘅在係啦。好，咁啊，記得阿嫂同埋有冇啊專業啦，不嚟搞我嘅指揮，俾你講下啊嘛，就係咁嘅 share like 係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好，拜拜。